Hi，Hello，大家好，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，歡迎大家又返到嚟 Hi，Hello，HK 2.0啦。咁今集咧又係講有關於我哋嘅可愛網友。事緣咧就係咁嘅，因為呢排咧我好少出片啦，但係咧久唔久咧我亦都會 upload 有啲我認為有趣嘅話題咧，依然會喺 Facebook 嗰邊上載 upload 上去嘅。咁今次咧就好高興咧，抽咗呢位幸運兒成為我哋今次嘅話題中裏面嘅主角。前幾日咧，其實咧有一個網台，咁佢個主持咧就叫阿門嘅。咁佢嗰邊嘅主題咧就講好感謝或者係好多謝啦阿酷妹嘅支持啦，就會唱歌俾佢聽啦，亦都會陪佢唱歌。咁呢樣嘢咧就可能關乎人哋舊有嘅職業問題、職業病啊，改唔到啦，依然係會陪人唱歌。而點解我咁關心貼起喺 Facebook 嘅專頁嗰度咧？就係唔知大家清唔清楚，半年前咧有阿門啦同呢位阿酷妹咧，佢口中嘅就入咗我個台度咧，係好好心咁諗住扶我一把啦，好似支持我咁樣啦。但係件事最後演變到啲人梗係反轉豬肚就係 S 啦，咁我梗係俾人誤會咗有啲錢銀上嘅問題啊，或者關乎一啲25團隊嘅嘢喎。咁我就貼咗誰是幕後黑手，背後鍾意搞埋啲小動作啦，利用完我呢個台嘅 logo咧，背着我喺抖音做埋啲嘢，胡作非為，搞到早前咧滿城風雨，亦都令到唔少人咧誤會咗我呢個台。不過人哋專長咧係向男人噓寒問暖啦，呢樣嘢我唔懂，亦都唔識。但係有樣嘢我自己好清楚知道，我絕對係唔會無啦啦幫人孭鑊嘅。咁我曾經咧出過一啲片咧都解釋過嘅。咁好可能咧，因為人哋嘅手法高明啦，令到大眾嘅人咧誤會變成真，就等於人哋咁講，你將個大話講1000次啦，或者1萬次、10萬次、100萬次，總會有啲人相信。加上咧近日人哋個網台好紅噶嘛，女朋友識到個好猛料噶嘛，變相咧我近排鍾意做一個網友嘅形式，去聽下人哋台啊，或者係知下八卦下人哋呢件事咁樣啦。亦都開咗個新台咧，出過一啲片。咁有個網友咧睇完我頭先嗰個文章之後咧，哇！佢就留言啦，阿酷好似喺抖音收入係俾你嘅喎，咁忘恩負義嘅。咁我就話啦，好奇怪。其實咧，當初點解佢會用咗我個 logo 咧喺抖音嗰邊咧度開一個台，就係佢同我講，不如咁咯，我喺抖音嗰邊咧就幫你開一個台，就將你呢度啲片咧 cap 過去。咁如果有收入嘅話，咁你咪可以當係 BB 基金咁樣，有多一個辦法增加自己嘅收入啊。咁你聽到之後，係咪覺得好好聽、好動聽啊？咁啲片我係咪都會整咗喺度 upload 上 YouTube 噶啦？咁你就咁 cap 落嚟，咁你不妨一試啦，起碼可以當係 BB 奶粉錢啊嘛。個答案其實就係咁簡單，但係到最後啦，我就問佢啦，我話你知唔知其實啲錢佢係離開咗都冇俾翻我，係我開咪講完件事，佢先俾翻嗰啲錢俾我。就算喺 YouTube 呢邊曾經有人課金經佢手收嘅，我都有分翻一半俾佢噶。我話唔信嘅，你可以問翻曾經課金嗰位網友噶。跟住咧，佢就答啦，佢有講過話要分你 YouTube 一半咩？你拎證據出嚟睇下。首先咧，呢個人唔知識唔識字，或者解唔解到人哋講嘅意思，唔係話講出嚟要分一半，而係頭先有冇留意到歌詞咧？我話嗰個人課金嘅時候係經佢手，佢已經攞起咗。咁你話有冇啲咩證據啊？我只可以提供到咧曾經俾錢交託俾呢個酷妹嘅人嘅證據，或者人哋點解會將筆錢過佢手嘅過程。咁佢下一條問題又問我咯，人哋點解要同你拆夥？你唔知嘅咩？哇！我真係唔知喎，唔係當時有一個四眼仔啦，因為佢好多個名啊。咁我已經同佢講話，你唔好介意我咁樣稱呼你，因為你實在有太多個唔同名，我當其時唔知用邊個名嚟稱呼你，而係由呢個四眼哥哥啦或者四眼仔啦，佢話俾我知，
我先得知原來已經拆咗火，但係當其時佢惹嚟嘅火頭係咩啊？又俾人舉出嚟話嗰段錄音啊，跟住又話係佢教河馬直播播歌啦，又搞到隔離台都誤會係啦。總言之，發生咗好多唔同嘅事，都因佢而起，全部都係用我個 logo，但係全部都係抖音嗰邊嘅台發起呢件事先嘅。咁跟住佢又再次問我咯，你打算重新開台？我祝你成功啊！但係唔該停止講大話同講是非咯。成件事我好清楚㗎，如果你繼續混淆視聽含血噴人嘅話，你開到盈利嘅時候咧，我就會將你揭穿啦。最後就話勸你善良啲嘅，喺呢度停一停先。我俾人屈咗半年有多，都好似鵪鶉咁，咁都唔算係善良，咁係乜嘢咧？亦都有得人哋點樣講大話，去作件古仔，又話屈我去呃人錢啊，呃個阿伯錢啊，我都由佢哋自己喺度吹，直至咧人哋咧抄我全家啊，祖宗山墳都抄埋咁滯啊，表哥表兄表妹啊，阿公啊太公嗰代都抄埋出嚟。最重要一樣嘢，佢就應該唔好做，佢就喐到我個 BB， 威脅我會睺佢放學啊，或者睇唔住嘅時候抱走佢。而人哋咧又得知我個地址，所以咁樣恐嚇我、威脅我。咁至於咧，人哋點解會得到我個地址咧？就係因為阿酷妹咧，哎呀，咁啊，不如我買啲嘢玩具送俾小朋友啦。咁佢就買咗好多好多個份量，多到咧你根本如果用順豐嘅 locker 咧係擺唔入嘅，一定要攞你嘅地址先可以嘅。佢就係因為呢個善心啦，好識用語言嘅藝術咧，所以我就俾咗佢啦。跟住咧，呢位網友又講咯，反正我好多事我知道，未必全部清楚。咁即係簡單一句講啦，知啲唔知啲啦，係嘛？但至少肯定你講嘅有唔少錯，你要繼續咧就悉隨尊便啦。而家咧唔公開回應你，係因為你冇流量，冇嘢好輸。喺呢度停一停先，你而家唔係公開發出貼文咩？咁如果你唔想公開發出貼文或者唔公開，就應該係 PM 啊嘛。咁繼續讀埋啦。你可以繼續㗎，你開到盈利嘅時候，我一鋪回應你啊，善意提醒啊咋，唔聽就算。咁我呢度停一停先啦。咁你咁講咧，係關乎我有冇流量問題先揭開真相嘅咩？如果真係我講大話嘅，你就咁揭開真相咪得咯？要講到有冇流量嘅話，咁即係呢個人都有開台㗎啦，係咪？一鋪過回應我，仲要等我有盈利嘅事啊？去到呢度咧，我已經估到佢係邊一個，咁我就話俾人，其實我知你係邊一個嚟㗎。咁唔知大家網友又知唔知，或者係估唔估到呢一個係邊一位咧？咁佢下一句就話：咁你講，我係邊一個？咁我冇應佢啦。跟住佢就答啦：好，咁你繼續啦。咁呢度先至聲明先，可能啲語氣咧，我演繹得唔夠貼切，可能人哋好斯文啦，好有禮貌都唔定嘅。咁我再答佢啦，你哋班人咧真係好關心人哋嘅課金啦，有冇盈利啦，或者收入有幾多嘅？但係你其實知唔知我嘅正職係做咩嘅咧？我亦都唔需要靠 YouTube 嘅收入嘅喎。其實我呢句嘅意思咧，我就婉拒話俾你聽，你唔使等啦，我冇打算開盈利嘅。咁下一句佢又答我，sorry，冇話你靠 YouTube 收入，亦唔理你係咪靠 YouTube，只不過我好肯定知你係錯咯。你話你唔講大話，係因為你連自己錯乜都唔知。你可以選擇繼續，但你繼續講呢啲嘢，到有一日你有流量嘅時候，會回應你嘅。即係佢班人咧，好興咧，要逼你有威脅，都完全 get 唔到人哋嘅意思，聽唔到人哋講緊嘅人話，或者人哋講緊人話，佢係唔明。總言之，佢咩都唔理。佢等到我咧開到盈利嘅時候咧，我就會一鋪咧去炒起你㗎啦。咁我又同佢講啦，我話佢攞完我個 logo 去抖音嗰邊咧，做咗啲咁嘅事，又冇商量，又自把自為，惹咗我返嚟，先成日叫我救駕，或者叫我去開 live，或者叫我要即刻錄一條片俾佢嗰邊放，仲曾經一日要我開5個 live，不特止製作10條片，咁算數啦，呢啲都係過去嘅啦。咁我就問佢啦，你使唔使我公開佢同我嘅語音啦？或者係佢真正一面究竟係點？佢講過啲咩，做過啲乜嘢？
我問佢你係咪真係好清楚裡面嘅來龍去脈，所有事情嘅發生以及 detail。咁我亦都問佢啦，我話你去問咗10個鐘返嚟答我嘅答案呢，不如你有冇問清楚佢收 YouTube 嘅錢嘅時候呢，係有一個網友話飛去日本，咁佢叫嗰個人呢就幫佢買一啲藥，然後呢咁人哋就話嗰筆錢呢就將佢呢撥俾我嘅小朋友買嘢，就當係課金。咁最尾呢啲錢呢就袋住咗啦，直至到我問起嘅時候呢，話不如分一半俾佢，佢先過返一半錢俾我。但係喺網上面呢就演變咗另外一個故仔啦，就話因為我冇錢買奶粉，我亦都講咗好多次，嗰次唔係冇錢買奶粉，係因為睇咗幾個醫生都唔得，2000幾蚊啦。咁嗰2個醫生呢都已經係兒科嚟噶啦，但係食過藥之後呢都冇好轉，佢依然係好似成嚿啫喱咁樣，好唔正常。咁要再轉另一個專科，可能再價錢貴啲嘅。咁我見到佢咁，我又驚又疼，又唔知再專科啲、再 detail 啲，會唔會再價錢貴啲？又或者深入要去 check 啲乜嘢啊，照啲乜嘢咁樣？咁我話咧，其實可以叫翻嗰個網友咧出嚟做證㗎。咁當然佢係睬我都傻，唔回覆啦。咁我又再次問佢喎，個疑問就嚟啦。咁啊，如果係咁嘅話，而家阿酷去幫緊阿門喎。咁而家係人都知道阿門同埋嗰個咩美麗定肥鵝啦嚇，係嗰個25團隊裡面嘅成員喎。咁點解你唔問下嗰邊啲人嚟問我呢？我再加上答佢啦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從來呢，我個台同埋我個人本身係唔係咁識講大話嘅，同埋其實好多人都知啊，因為我嗰套呢，我覺得認為講大話係好辛苦啦，又要記住啦，又可能要講多幾個唔同嘅大話去包住呢一個大話，又要好好記性先得喎。我自問咧，自己唔係呢個咁嘅 callie 啊，亦都冇咁嘅 talent 啊或者天分啊，去適合講大話。咁所以你講嘅唔好混淆視聽啊，話我含血噴人啊，咁其實調翻轉會唔會係你欺人太甚啦，混淆視聽啦，同埋含屎噴人呢？係咪因為我太過善良，唔將啲嘢咧講翻清清楚楚出嚟啦，又唔去踢爆人哋講大話啦，變相咧網上面某一撮人啦，都依然係繼續誤會呢件事件落去啦。咁我亦都有講過啦，如果我將所有嘢公開嘅話咧，到最後咧對質完啦，錯與對係邊一個咧，或者係邊個冇面 losing face 啊，好難落台咧，我相信一定唔會係我咯。同埋咧，聽開我個台嘅人咧都好清楚噶啦，貼堂啦，簡直係我嘅強項啊，係人哋網友話我知。咁如果呢位人士咧要逼到我咧話要去一鋪炒落去我度，然後翹起我所有嘢咧，咁我講真嗰句啦，機會率就微乎其微啦。呢個網友咧就成日咁樣逼我 push up 我啦，係咪即係等於好似前嗰排有個台同嗰個咩肥鵝定係某一個台啦，就好似嘈起上嚟，好似猜波咁，你一板打過嚟，我一板打翻過去，跟住就有 noise 有流量，係咪咁樣？即係唔知係咪呢期興啊？咁如果你老興揾到第二個話題，有本事嘅，咁咪講第二樣咯。咁好啦，有關於今次網友有趣分享專區呢，就分享到呢度為止，希望大家滿意同收貨啦。講咗咁耐，大家究竟估唔估到呢位人士係邊一位啊？大家可以選擇留言話我知啊。咁又係時候同大家講聲拜拜啦，拜拜。